吹啦，快啲吹啦！哦。得啦，哦，解成啦。裝！哇，好嘢啊！搞掂呢件事你仲件屎餅仲唔死？師傅啊，大功告成啦，咁而家點啊？有乜點啫？雖然陰公啲，但條屍點都俾翻人噶嘛，搬啦。換啦！師傅啊，搬唔喐啊！呢兩個衰仔，平時食得多嘅人，搬塊石頭都冇力嘅，出嚟噶！所以話你兩個自然咧，鬧少啲都唔得嘅。咦？冇嘅？係喎，冇嘅。冇喎。師傅做唔出嘢。啊？師傅，好似搞掂咯喎。係啊，搞掂啦。任天堂呢次仲搞你唔掂？冇講咁多嘢，鎖佢翻去先。師傅，早啲出呢塊嘢就唔使搞咁多嘢啦。早啲攞出嚟啊嘛！拉住我，拉住我！哎呀，你冇事啊？冇啊！哎呀！師傅啊，救命啊！喂，吹口哨啦，快啲吹，吹佢引佢過嚟呢邊啦！點吹呀？吹鬼吹馬咩？都吹唔到！救命啊！冇啦冇啦冇啦！又一件啊！哎呀！喂，過去啊！哦，起身啦！哎呀！喂，好，冇事嘛你？冇事。喂，得啦，
走啦走喂啦！，師傅啊，豬豬係嚟救我哋噶嘛，點可以走噶？隻嘢唔會連自己孫女都咬係嘛？你哋都見噶啦，隻嘢一冇音樂啊，就發晒狂咁樣噶啦。咁點啊？有計啊，過嚟！哦，喂，快啲啊！冇聲，過嚟啊！游上佢，懟出去，懟出去，懟出去！快啲啊！豬豬，快啲走啦！師傅，你知道冇用喎，咁點啊？仲有最後一招，邊招啊？啊！著草，着草你哋而家嘅處境好危險噶，如果俾大族廣捉到，實槍斃噶。啊，咁咪死梗。所以你哋要盡快離開呢度，越快越好。咁我哋而家翻去執嘢咯。你死啊你！使唔使食埋宵夜先啊？豬豬啊，走啦！你等我啊，我會翻嚟揾你。好啊，走啦！走啦！有命你根本得見咩？走啦！豬豬冇命噶啦！喂，豬豬，師傅走一定咗啦翻嚟噶。行啦！你哋要保重啊！老友，你哋走咗我點算啊？